咁我就同大家講啦，但係大家當我冇出現喎，即係小透明啊！冇幾秒鐘之後，有個高大嘅男士美國人 John Smith 講同樣嘅主意喎，大家都話：哎呀 ，good idea，good idea。咁我呢，歡迎嚟到你講我地方。今日我開心咧，請嚟職場使命 Call to Work 嘅創辦人入美過嚟嘅 Elaine 咧，為我哋解答一啲信仰上面嘅問題嘅。大家好。首先就想問下 Elaine 啦，咁你就提出咗一句著名嘅 Thank God is Monday 呢句説話啦。咁喺而家咁高壓同埋充滿倫理挑戰嘅職場環境入邊咧，如果一位基督徒咧，佢係面臨緊呢個道德困境或者係辦公室政治咧，你會建議佢點樣具體操練主為先他為從嘅呢個次序咧？係啊 ，Thank God is Monday，TGIM 係咩原因我咁講呢？因為呢，其實我哋由星期一到星期五返工係同神一齊合作嘅喎，因為我哋嘅大老闆其實係神啊，冇一個最好嘅老闆係比神仲加好噶啦。咁我工作33年，曾經都有好多所謂灰色地帶啊、困難嘅。譬如我講個古仔啦，咁我年輕嘅時候咧，返工咧，大部分都係男士啦，高科技工作，女士嘅比較少啊。咁我開會嘅時候咧，我可能比較少出聲啦。咁有一次開會啦，咁我就同神我大老闆1對1傾過，有個好嘅 idea， 咁我就同大家講啦，但係大家當我冇出現喎，即係小透明啊，當你唔存在啊。冇幾秒鐘之後，有個高大嘅男士美國人 John Smith 講同樣嘅主意喎，大家都話：哎呀 ，good idea，good idea。咁我呢，係如果冇同神1對1嘅話，我就嬲啊鬧人啦，你聾嘅咩？咁唔係喎，我同我嘅大老闆神1對1，我話John， 多謝你贊同我嘅主意，我哋一齊努力將呢個 idea 做好，讓我哋嘅團隊有好嘅貢獻。咁就係 Thank God is Monday， 因為神係我哋嘅大老闆，我哋與神一齊合作，決定點去處理啲嘅灰色地帶啊、困難嘅事。咁最後嗰個就係你哋一齊共同去做。係啊，好有智慧啊！呢個就係馬太福音10章16節叫我哋靈巧像蛇，順良像鴿子。咁假設係嗰個情況係換咗阿 John 唔 OK 喎，佢黑你面，佢覺得搞錯 Elaine 咁樣喺度落我面。咁呢個情況又可以點樣做咧？係啊，咁好明顯我頭先講嘅係有人聽到噶嘛，即係問題係有冇認同啫嘛。咁佢認為咁我頭先都係同樣咁嘅建議啦，你講嘅同我哋一樣噶嘛，咁當然可以合作啦。而且我哋一齊努力嘅話，可以1加1大於3。好多時候當有人好似同你唔同嘅睇法，其實當有衝突嘅時候呢，其實我成日認為係一個祝福嚟嘅。我睇好多嘢係好獨特嘅，即係其實衝突呢係一個機會，讓我哋彼此了解啦，建立關係啦，而且唔一定係我嘅方法，唔一定係你嘅方法，可能我哋一齊嘅方法，咁變咗1加1大於3。明白。咁今日呢，多謝 Elaine 嘅解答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